陳元破產走投無路，喺神秘人誘導下誤闖鬼墓，從此進入一個詭異離奇嘅地下世界，並意外揭開咗自己嘅身世之謎。集探險、恐怖、懸疑於一身嘅長篇盜墓粵語有聲劇《冒險王》，本劇由陸斌播講，馬上開講。第一章：凶河。我叫做陳元，係個生意人，而家住喺深圳嘅。開講都有話啦，一個人當刻起身，真係飲水都會濁親嘅。我點諗都諗唔到，自己會拉埋咁樣一件離奇古怪、黑過墨斗嘅事。就喺3日之前啫嘛，我同幾個生意上嘅伙伴喺酒店入邊傾生意，一班人飲飽食足，到散兵嗰陣已經係晏晝4點幾啦。我飲到暈暈地冇去截的，諗住行路翻去，順便可以清醒下個人。由酒店去我住嘅公寓呢，要經過一條馬路，路邊冇幾遠有條石圍欄，欄出邊就係一條大河。講開呢樣嘢呢，呢笪地方嘅人就好盞鬼嘅，一條臭水溝居然可以叫做河。喺我哋鄉下嗰邊啊，一條大河，河闊成70-80米嘅都有。深圳呢一種大河啊，喺我哋嗰處頂多叫做水渠嘅啫。路過水渠嘅時候，啲酒精就開始上頭啦。我個腦啊開始天旋地轉，成身發興。於是我除咗件老西搭喺手上面，忍唔住深深咁吸咗啖氣，想攞新鮮空氣嚟驅散嗰陣暈陀陀嘅感覺。結果啊，哇！全部都係嗰啲濃烈嘅尾氣味啊！不過呢種咁難聞嘅空氣呢，真係令我清醒咗唔少啊！跟住我先發現啊，喺河邊聚集咗一班人，都係嗰啲唔使翻工出嚟四周圍逛嘅老坑同埋伯爺婆。喂，中國人嘅最大愛好之一係咩啊？湊熱鬧啊嘛！咁多人圍埋一齊，係發生咗啲咩大事呢？我晏晝冇咩嘢做啊，咪揦住件西裝行過去裝下咯。唔裝啊又是可，一裝啊嚇一跳，居然有個小朋友跌咗落水喎！圍觀嘅人呢，有啲係喺度心急，有啲係睇熱鬧，有啲係報警，就係冇人跳水救人。呢件事如果係發生喺其他河道，晨早肯定有人跳水落去做救人英雄㗎啦。但係呢度圍觀嘅人呢，偏偏冇人夠膽落去。一嚟啊，係因為呢度圍觀嘅都係啲老坑同伯爺婆，行路都要摁幾下嘅，更加咪話咩落水救人啦。第二呢，就係因為呢一條河空名太盛。呢條河嘅前身啊，叫做回湧河，3點水嗰個湧啊。點解叫做回湧啊？因為佢嘅盡頭係直通大海嘅啦。每當海水漲潮，河下邊嘅暗湧呢就會跟住兜翻轉頭，水勢啊即時就會升高。聽講最高嘅一次，將四周圍嘅碉樓全部冚住晒。深圳呢邊呢，大多數都係外來人，好少係本地居民嘅。但係我喺呢度呢踎嘅時間係比較耐，所以呢就知道少少以前嘅事。聽講呢一條河入邊啊，曾經發生過一件好古怪嘅事噶。嗰個年頭呢，回湧河仲係一條大河，河底沙泥沉積，水勢浩大。每到夏天啊，硬係會浸死好多游野泳嘅人。你可能就問啦，深圳唔係靠住海邊嘅咩？點解唔去海入邊游，要走去河入邊啊？唔係因為當時呢一條河呢係貫穿深圳境內，咁離海遠嗰啲呢咪將就喺度游下咁咯。呢樣嘢本來都唔係好出奇嘅啫。但係有一年嘅夏天，有個叫鐘前嘅人落河游水，游到一半啫嘛，成個人忽然沉咗落水底，好似浸親咁。
足足10分鐘之後啊，佢先至浮翻上嚟。而奇怪嘅係，佢居然冇死到啊，淨係好騰雞咁望咗下四周圍冇人啦，咁啊嗱嗱臨趕翻屋企。睇落去啊，好似做咗啲咩虧心事咁啊。咁佢老婆半夜3更就覺得佢老公唔係好對路，望落去個樣啊咁騰雞咁款嘅，似乎有啲咩嘢瞞住佢。於是啊，就死咁掠佢問呢：你好啊，你係咪背住我喺出邊亂嚟啊？你快啲講，如果你今日唔講嘅話，我就唔俾你上床。呢條友呢，平時係最驚佢老婆嘅，老婆一話唔俾佢上床啫嘛，就嚇到咩都講晒出嚟。但係今次佢死口唔講，佢同佢老婆講：哎呀，總之你就唔好理咁多啦，橫掂我呢係撞正啲好事。不過呢件事啊，我一旦講咗就唔靈噶啦，等以後你咪知咯。講完之後，佢就上床瞓覺啦。喺河底入邊究竟遇到啲咩嘢，冇人知道。收尾冇過幾耐啊，鐘錢就開始行運咁樣，喺本地開始做承包建築嘅生意。冇幾年啊，就變成咗暴發戶。按道理嚟講，一個窮人突然變成暴發戶，第一件事係做咩嘢啊？梗係揸豪車住豪宅噶啦嘛。但係呢個人又乜嘢都唔做啊，佢偏偏啊揾人去揸河。冇錯啦，就係揸回涌河啊。當時由於城市建設，市入邊嘅地貌呢發生咗好大嘅改變，回涌嘅河床升高，水位變低，揸河就冇咁艱難噶啦。呢條友當日請咗10幾個民工，整咗啲爆破用嘅炸藥過嚟，指住自己當年落河嗰一段就話：就炸呢度。啲炸藥一放落去啊，嘣一聲，水花四濺，炸出咗無數個睇唔清形狀嘅爛銅爛鐵。炸完呢一輪之後，呢個鐘錢似乎仲唔滿足，又吩咐人翻炸多幾鑊，用咗好多嘅炸藥，炸到成個河道都闊咗唔少，佢先心滿意足咁翻屋企，同佢老婆交代咗實情。原來啊，佢當年喺河底游水嘅時候，遇到一隻道行好高嘅水鬼，要拉佢墊屍底。嗰隻水鬼呢，生到好似隻大狸貓咁，成身烏卒卒，好似黃銅入水之後嘅成色咁啊！嗰隻狸貓同佢講啦：要我放過你都得，但你以後生嘅小朋友一生落嚟就要掟落條河度陪我包你大富大貴。但係如果你唔應承嘅話，我而家就攞你條命。佢一聽完啊，為咗執翻條命，就即時喺度岌頭啦。河入邊隻狸貓見佢應承啦，即時放佢翻去水面上面。果然冇幾耐啫嘛，呢個鐘錢就開始大富大貴，特別係佢老婆個肚都跟住大埋起嚟。眼睇住最近呢就係預產期噶啦嘛，鐘錢越諗就越驚。唔通真係要將自己嘅小朋友掟落河入邊？喂，自己親生骨肉嚟嘅喎！諗咗好耐之後，鐘錢乜計都諗唔到，咁乾脆一不做二不休，決定夾硬嚟，先下手為強，攞一堆炸藥做低呢一隻狸貓。咁一講完實情啦，佢就話咧：而家咪乜都搞掂晒咯，我哋咩都唔使擔心啦。嗰隻水鬼啊，應該已經俾我炸到爛晒，以後我哋啊可以好好地過日子咯。佢老婆聽完就成個人漚晒，眼擎擎咁望住佢。嗰隻狸貓係咪有人頭咁大，成身發黑，有個黃銅印，嗰對眼仲好似2粒紅寶石咁噶？我鐘錢就好驚訝啦。哎呀，老婆，呢係神仙嚟噶，你點知道咁清楚嘅？佢老婆慢慢指住鐘錢背後嘅台面，面色青白，口震震咁話：因為佢喺嗰度啊！鐘錢一嘢就擰翻轉頭，
跟住佢就發現，曾經喺河底發現嗰隻水鬼狸貓，而家正喺度濕立立咁踎喺酒台上面，成間房霎時之間佈滿住腥臭嘅河水味。呢個故事點解會傳開？因為自從嗰日之後，嗰個富豪中前就癲咗啦。第二日，大家喺佢屋企發現佢老婆嘅屍體，個肚都俾人劏開咗，入邊嘅小朋友都冇埋。問嗰個有錢人中前就反反复复咁講自己嘅故事，好明顯已經嚇到成個人傻咗噶啦。警察只能夠將佢講嘅嘢當成風言風語，不足以採證，認為呢個有錢人啊，好可能係精神病發作，殺死咗自己老婆。但奇就奇在，小朋友嘅屍體一直都揾唔到啊！呢個故事傳開之後，呢條河就開始空明鼎鼎啦。再加埋每年呢條河度啊，都會莫名咁死人，更加令所有人覺得呢條河就係一條兇河。深圳呢笪地方嘅本地人呢，都好迷信噶嘛，認為呢條河入邊有水鬼，你就咪話落水啦。就算掂到呢條河嘅水啊，都會認為係唔老禮嘅。好在我根本唔信呢味嘢。我望住四周圍嘅人，大部分都係住喺呢邊10幾年嘅老鄰居啦。佢哋嘅表情啊，透露出掙扎同猶豫。唉，等佢哋糾結得嚟啊，估計小朋友一早就沉咗落去啦。呢個僆仔呢，唔知係咪俾水草翹住隻腳，佢不停喺度扔下扔下，就係游唔到上嚟。我都唔跟住睇熱鬧啦，除低啲衫褲，着住條底褲跳咗落去。圍觀嘅人啊，即時哎呀咁叫。我游水嘅技術啊，我唔同你吹水啊。喺我哋鄉下嗰邊啊，都係數一數二。10米深嘅河，我可以捐落去河底嗰度捧翻紮泥沙上嚟。嗱，呢啲嘢咧，我唔講住啦。我喺後邊捉住個小朋友，將佢扯翻上岸上面。但係奇怪嘅係，佢似乎真係俾水草之類嘅嘢翹住咗，硬係啊扯唔喐佢。我試住攞隻腳向下踩，諗住踩開啲水草啦。點知我一踩，居然踩到一樣又濕又滑，而且有啲硬嘅嘢。嗰樣嘢啊，正喺度掹住個小朋友隻腳，好似隻人手咁嘅。我即時就打咗個突，心入邊飆出咗2隻字：水鬼。死咯！個傳說唔會係真噶嘛？嗰隻嘢俾我咁樣一踩，居然即時捉住我腳踭。今次啊，我雖然睇佢唔到啊，但係可以好清楚咁感覺到係一隻人手嚟噶。佢嘅力度非常之大，將我向下一掹啫嘛，我即時就逐親啲水啦。嗰啲發臭嘅河水啊，即時就灌落我鼻嗰度。但係開講又有話喎，人飲完酒咧，真係大膽啲嘅。我呢個時候俾佢咁樣一擊啦，我理得佢係人係鬼啊！我即時就沉翻落去，伸手去打嗰隻捉住我腳腕嘅手。嗰樣嘢啊，似乎有啲驚我咁啊，即時就將隻手縮翻埋去。我嗱臨拖個小朋友翻上岸，隔籬嘅人就跟住去急救。呢個時候，我覺得我腳板底，即係之前踩到人手嗰個位置，散發住一種好凍嘅感覺。嗱，即係好似喺冬天嘅時候，成個人包到密密實實，唯獨唔記得着隻襪咁。老一輩嘅人都話，人如果唔小心浸死喺水入邊，就容易變成水鬼，困喺原地。水鬼過嘅日子啊，冇咁容易噶。落雨嘅時候好似千刀萬剮咁，俾浪衝過嚟嘅時候好似有鐵錘打過身咁，烈日暴曬又好似炮烙之刑咁。所以無論係生前幾咁善良嘅人，一旦變成水鬼，都會諗住早日超生，搵個替死鬼嘅。我就望翻個河面嗰度啦，水面一片平靜，唔通嗰樣嘢已經潛咗入去？又或者頭先係我嘅錯覺呢？呢個時候，我忽然發現自己右手戴咗10幾年嘅嗰一串
桃木辟邪珠，唔知點解其中有一粒居然裂開咗，唔通頭先係佢幫我擋咗嗰一劫？莫非呢一條回湧河嘅傳說係真嘅？第二章，盲佬。呢串桃木佛珠唔係喺出邊買嘅，係我阿爺攞自己屋企嘅桃樹親手做成嘅。桃木亦稱之為降龍木，傳說夸父逐日臨死之前將神木拋出嚟，化成咗一片桃林。最早嘅春聯啊，就係攞桃木板做嘅，所以又稱之為桃符。喺幾千年嚟啊，桃木都有鎮災辟邪嘅講法，又被稱之為神木。我記得阿爺當年親手幫我帶起佢嘅時候，話可以保佑平安。而家呢，佢居然裂開咗。呢個時候，救護車已經嚟到啦，大家圍住嗰個小朋友喺度睇熱鬧。睇嚟個小朋友浸親都幾嚴重下，可唔可以救得翻生我唔知啦。橫掂應該做嘅嘢我都做晒啦，剩低嘅就睇醫生係啦。我趁呢段時間見冇咩人留意我，嗱臨着好啲鞋啊襪啊咁樣，揈咗下濕立立嘅頭髮就擰轉頭走人。我救人唔係為咗出名啊嘛。再講啊，呢個年頭啊，咩嘢事都有可能發生嘅。而家見我呢係救咗個人，咁但係如果呢個小朋友有咩冬瓜豆腐啦，鬼知個小朋友嘅老豆老母會唔會怪我救人救遲咗噶？所以呢，都係做好事不留名，快啲數人算啦。話又講翻轉頭啦，我咁樣一跳落水啊，真係精神咗唔少啊，走都即時醒埋。過咗條馬路，眼睇住掟個彎呢，就係我住嗰個小區啦。忽然喺條路隔籬有人大聲喺度話：嘿，先生留步！貧道睇你雙月發暗，兩眼大昏，呢兩日命裏啊，要破大財喎！我就打側個頭望過去啦，發現係個老人家嚟嘅。佢對眼啊戴住副黑超，留住執鬍鬚，着住老人家嗰啲白色衫，手上啊揸住把扇。哦，原來係街邊嗰啲算命佬啊嘛。我哋呢啲生意人呢，最忌人哋話咩破財噶啦，特別係從呢啲算命佬把口入邊講出嚟。開講都有話啦，好嘅唔靈，醜嘅靈。佢咁樣一講啊，我鬼死咁激氣啦！喂，老爺，你唔係盲嘅咩？你喺邊處睇出我要破財啊？你信唔信我反你張台啊？嗱，呢個算命佬就嚇到一大跳啦。大概佢啊都冇見過我咁大脾氣嘅人，佢即時除低副黑超啦。我一睇佢嗰對眼啊，賊眉賊眼咁款，一睇就唔似係盲佬啦。當中啊仲透露住一股奸狡嘅感覺。佢就話啦：哎呀，一睇先生就係個明白人。唉，你咪咁勞氣先啦。呢個年頭搵兩餐飯仔唔容易啊嘛，唔扮係盲嘅，人哋邊會信你喎？盲佬之所以會咁講呢，係因為喺以前有一種講法，話算命嘅人泄露天機太多啦，難免會遭受報應，容易命裏帶殘疾。所以以前嗰啲算命佬啊，一唔係就盲眼，一唔係就跛腳，咁就證明佢泄露天機太多，遭受咗報應。但亦都側面反映咗呢個人會算得準，所以盲眼嘅算命佬呢係特別吃香嘅。我見佢肯認低威啦，都唔諗住同佢計較，我就行翻入去小區入邊呢。點知嗰個人又忽然叫停我喎。我冇呃你㗎，如果你唔信，你過幾日咪知啦。到陣時你過嚟搵我啦，我仲喺呢度擺攤㗎。如果唔係我已經行入咗小區，懶得兜翻轉頭，我真係想打佢一鑊金嘅。呢件事好快就俾我拋諸腦後。但係而家我坐喺辦公室入邊，望住一片狼藉、空無一人嘅公司，腦海入邊開始諗翻起3日之前嗰個盲佬嘅說話。因為我喺呢短短3日之內，確實係破咗財，而且
係大財，我嘅公司破咗產啦。嗱，其實我開嘅呢都唔係啲咩大公司嚟嘅，自己喺電腦城嗰度租咗個鋪頭，前面係賣場，後邊係辦公室，做埋晒嗰啲咩電子產品倒賣，出嗰啲呢全部都係水貨嚟嘅，賺嘅都係啲暴利嘅錢。咁呢2年啊，確實係俾我揾到唔少。但就喺琴日啫嘛，我嘅供貨商突然之間走咗佬，蝕到我血本無歸，仲要孭住成身嘅債。我陳元呢世人啊，細個嗰陣啊捱苦，大個之後仲苦，而家好艱難咁靠住自己打拼，終於有翻2個泵啦，居然又俾我舐埋啲咁嘅嘢，唔通嗰個算命佬真係有2度散手嘅？呢個時候電話就響咗起身啦，我一睇個電話號碼，即時成個人打咗個突，因為係過嚟追債噶。我就嗱嗱臨熄咗部機，佢冇接電話啦。我個腦入邊啊，而家發發聲咁喺度響，啲錢我就肯定賠硬噶啦，但係日子仲係要過噶嘛。咁我將近200萬嘅債，我要點樣還呢？以後啲日子要點樣過啊？喂，你要知道啊，我呢度出嗰啲貨既然係水貨，咁就難免會接觸到嗰啲灰色地帶嘅朋友，而我爭嘅呢一筆數啊，係呢一班朋友之中互相牽扯出嚟嘅。利益呢樣嘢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而且佢哋嘅勢力啊喺呢邊非常之大，我真係唔覺得我有本事拖數啊。既然我諗起個算命佬啦，我即時洗咗下面，換翻件衫，翻到去小區。果然喺冇幾遠嘅地方就見到個假盲佬啦。呢個時候我真係好想一腳伸佢一鑊，發洩心入邊嘅氣憤。但係理智話俾我知，而家呢唔係喐手嘅時候。咁我就行到去掛攤前面，算命佬啊除低副黑超，似乎晨早料到我會過嚟咁。佢啊咿牙扮哨咁話：先生啊，我冇講錯啊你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你話俾我知究竟係咩一回事，有冇化解方法？只要有效果啊，我1個泵都唔會少俾你。事實上，我而家所有資產都攞晒嚟還債，成身啊就得翻2000零蚊嘅啫。咁個算命佬呢，四周圍裝咗下，鬼鬼祟祟咁，唔見冇人喺周圍啦，佢先至話：我講咗，你千祈唔好唔信喎。你啊係撞鬼啊！如果平時有人咁樣講呢，我打死都唔信嘅。但係家陣我心入邊真係打咗個突，即時諗翻起河入邊嗰一隻嘢。算命佬見我冇變面啦，佢就即時補充話：哦，睇嚟你心中有數啊！嗱，如果我冇估錯咧，你撞到嗰隻係水鬼，咁水鬼咧就留喺原地喐唔到嘅。雖然佢冇辦法害你啊，但只要係鬼就有3分晦氣，所以你命裏嘅財運啊，咪壓到死晒啦。要破解咧都好簡單嘅啫，你屋企離水鬼太近啦，只要搬咗頭家佢，咁就搞掂晒。不過啊，如果你想將你嘅霉運轉過嚟，咁仲係要揾隻水鬼幫手先得喎。揾鬼幫手？如果唔係呢個算命佬講嘅嘢，同我遇到嘅嘢一模一樣，我真係想升佢一巴。揾鬼幫手啊？咁咪即係喺度玩我？算命佬見我又嬲嬲地咁，佢就同我講咧：唉，你千祈唔好唔信啊！你知唔知道呢條河嘅前身係咩地方啊？我見佢想要喺度扮有文化咁，我即時窒住佢咧。你唔好睇我外來人啊！講起呢笪地方嘅歷史，我不知幾數。呢條河嘅前身叫回涌河啊嘛，係一條大河嚟嘅，曾經死過唔少人，收尾改咗河道啦，先縮細到而家嘅規模。算命佬就話啦：你咁樣啊，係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；只知其二，又不知其三啊！呢條河嘅前身呢，仲有一個名
叫做媽祖河。河邊以前有座媽祖廟喺度嘅，幾廿年前呢，座廟俾人恐冧咗，廟入邊好多上咗年頭嘅古物都沉晒入河入邊，其中有一件嘢呢，就係鎮廟用嘅畜貓。畜貓係咩嚟啊？係古代可以吞風食浪嘅海獸，但海獸俾人拱到河入邊就翻唔到身。喂，你話佢可以唔嬲咩？我就攝咗一聲，開始喺度回味啦。喂，老爺啊，你係話當時害我嘅唔係水鬼，係呢隻畜貓？畜貓又好，水鬼又好，總之唔鏟除佢咧，你呢世人嘅財運絕對旺唔起身，而且跟住落嚟只會越嚟越多黑。我睇你家陣都一窮二白噶啦。我哋道家人呢又講究濟世渡人喎。咁啦，你落水去將嗰隻畜貓嘅身體撈翻上嚟，我帶翻去屋企度供奉，化解佢嘅暴戾。咁樣一嚟你咪可以轉運，而我都功德無量。我都唔收你嗰啲咩解厄錢啦。點啊？我睇呢個算命佬講到頭頭是道咁，又同我呢兩日嘅情況咁啱對到應一應喎。雖然話我以前唔信邪，但係家陣心入邊真係忍唔住信咗幾成。但係多年喺商場上面打拼嘅我呢，仲係留咗個心眼喎。既然係功德無量，點解你唔親自去，或者同我一齊去啊？呢個盲佬似乎晨早料到我會咁講咁，特別神棍咁樣哈哈笑咗幾聲，然之後話：你唔通唔知咩？就算係鬥戰勝佛，遇到河入邊嘅妖怪，咪一樣要叫天蓬元帥打頭陣先。老到我唔識游水啊！真係頂佢個肺啦！原來係因為唔識游水。我咁樣一問仲俾佢掟個彎嚟鬧我係豬八戒添。不過而家都唔係計較呢啲嘢嘅時候啦。我諗咗一下，似乎的確冇咩可疑嘅地方，於是我就話啦：好，咁我今晚就去行動啦。不過你都要同我講幾時去，要帶啲咩嘢。我哋唔可以打冇準備嘅仗。算命佬慢慢同我交代啦，話咩夜晚子時，月光啱過樹梢之時，咩紅繩綁鬼十字結一定要打9個。總之就咿咿哦哦講咗一大輪。咁當日晚黑，我就帶住一捆嘅紅繩，趁住四下無人，潛入河底。第3章，除貓。呢條河由於地勢上升，水位已經唔算高㗎啦，但就係惡臭難聞，水質越向下就越渾濁，帶埋副潛水鏡就更加咩都睇唔清啦。嗰個老嘢話，只需要攞紅繩捆住畜貓，佢就唔可以作惡。咁我就使錢買咗盞水底探燈，借住燈光喺河底摸索，下面全部都係淤泥，黑麻麻一片。魚都冇幾條，你更加咪話貓啦。雖然而家係夏天但喺水入邊游耐咗都有少少凍，我就開始有啲猶豫啦，心諗唔通係俾個算命佬呃咗？於是我心入邊就打定主意，再揾多一陣，揾唔到我就返歸走人。結果呢一潛呢，依然係一無所獲。正當我諗住浮出水面換氣嘅時候，我突然發現，喂，自己背脊嗰度好似壓咗座大山咁，根本游唔到上去。我打側個頭一睇，喺自己背脊嗰度，唔知幾時居然趴住一隻黑麻麻嘅嘢，其他嘢我都睇唔清，我淨係望到一對血紅色嘅眼球，直不甩咁樣望住我。惡鬼！我就忍唔住打咗個突，啃親啲水啦。而我背脊上面嗰樣嘢分量越嚟越重，逐漸將我壓落河底下邊。我搏命喺度掙扎，
但係離河底嘅淤泥又越嚟越近喎。好快，我啲手手腳腳全部陷晒喺啲淤泥入邊，個頭更加俾股好強大嘅力砸落啲泥嗰度。我知道啊，呢隻嘅嘢係想將我焗死喺啲河泥入邊。但係開講都有話啦，狗急都識跳牆嘅。大多數人都驚呢啲神神化化嘅嘢，我梗係驚啦。但係逼到我咁樣嘅程度上面，我都唔理得佢驚啦，我淨係想執翻條命。於是我就出行晒力，趷高個頭。就喺我掙扎嘅呢個時候，我陷入河泥入邊嗰隻手呢，突然摸到啲泥下邊似乎有個硬邦邦嘅嘢，好似係啲咩金鐵之類嘅嘢嚟嘅。我心入邊就好驚喜咧，唔通呢個就係觸貓嘅原身？我即時就唔去掙扎啦，隻手向上一用力，將嗰樣嘢扯出嚟。點知扯出嚟之後，並唔係啲咩觸貓，而係半塊石板喎。似乎係某種碎裂嘅碑文，上面仲刻咗啲字嘅。但係由於水底好暗，加埋隻觸貓喺度整蠱做怪，一時之間我睇唔清，淨係見到有2個字溪鼓，剩低嘅呢，我就睇唔清啦。眼睇住呢個係個冇咩用嘅爛鬼石碑，而我身上面嘅力氣都已經用盡晒，霎時之間我就成個人俾人撳咗落河泥入邊。嗰種感覺好似泰山壓頂咁，根本喐唔到。我又忍住道氣喎，呢種感覺你就更加咪提啦。情急之下，我就諗翻你右手嘅桃木辟邪珠，佢曾經喺水底救過我一次噶，唔知道今次仲有冇效果呢？於是我就一邊心中默念太上老君保佑，然之後就反手向住背脊一打，哇！即時好似打中嚿鐵咁，痛到我成身骨痛。而背脊上面嗰樣嘢似乎真係有啲驚，佢即時就碌咗落去，一下子就沉翻落河泥入邊，消失得無影無蹤啦。我就嗱嗱臨衝上去換翻啖氣，雖然我又攰又驚啊，但我心諗呢樣嘢唔鏟除，以後我都冇好日子過嘅。於是我咬咬牙潛翻落去，喺佢消失嘅地方繼續摸索。你摸下摸下，終於俾我摸到一嚿又凍又硬嘅嘢。我揞出嚟一睇，真係一隻大觸貓啊！佢呢，大概有人頭咁大，成身烏黑色，散發住黑鐵咁樣嘅質感，身上面有少少黃銅色嘅斑塊，應該係未被侵蝕嘅原本嘅顏色嚟嘅。外觀形狀望落去呢，就好似一隻踎喺度嘅狸貓咁，2隻紅寶石珠嘅眼直不甩咁望住我。我將佢揸喺手上，都覺得非常之有分量。喺一剎那，我喺嗰對眼入邊，好似見到自己嘅倒影咁。但係而家喺水下邊噶，邊有可能有倒影嘅呢？嗱，講翻轉頭先，大觸貓係冇嘴嘅。相傳呢隻觸貓係一種海中神獸，可以吞風吐浪，幫助媽祖娘娘護衛海上平安。2隻眼就係海眼，海入邊有啲咩妖精鬼怪得罪咗佢，就會俾佢隻海眼吸晒入去。我就唔夠膽望咁多啦，更加唔夠膽留喺度。我嗱嗱臨綁起隻觸貓，翻到屋企入邊，準備第2日就交俾個算命佬噶啦。但係去到晚黑呢，我越諗就越唔對路。呢度入邊有警棍啊，有好大嘅警棍啊！我可能真係上咗當啦，俾個算命佬攞嚟當槍使啊！於是我擒翻起身睇下嗰隻觸貓啦，只見貓嘅底部有幾隻繁體古字，上面刻住永濟鐵坊4個大字。永濟鐵坊係咩意思呢？我即時走去百度下啦，但係有冇任何嘅相關信息喎？嗱，由字面上嚟睇呢，可能只係一個作坊嘅坊號嚟嘅啫。咁第2日我就帶住狸貓去揾個算命佬，但係佢就再都冇出現過。
去到3日之後，我先再一次見到佢。不過今次唔係喺小區門口，而係喺電視上。呢個人俾人捉咗，而原因居然係喺回涌河邊盜墓。我就嚇咗一大跳，點諗都諗唔明啦。第二日我就忍唔住走去探監啦。而嗰個假嘅算命佬呢，亦都唔再隱瞞啦。佢話：唉，我盲老虎人稱賊眼，喺江湖上啊，都算係有頭有面嘅人。估唔到今次啊，居然會衰喺呢度。我就非常之嬲啦。究竟係咩一回事啊？條仆街居然陰我！盲老虎呢個時候都唔再隱瞞啦。佢話原來呢條回涌河以前嘅遺址下面有一座清朝嘅文官墓，後來媽祖廟俾人拱冧咗啦，廟入邊嘅畜貓就成精，咁啱就塞喺個墓嘅門口。咁啊，盲老虎就去試咗次，差啲係俾佢整死咗。佢化妝變成算命佬之後，喺四周圍遊遊蕩蕩，就想諗個方法去鏟除隻畜貓呢。當日我落水救人啊，係俾佢睇到咗嘅。佢心入邊就好驚訝啦，點解我冇俾隻畜貓整死嘅呢？收尾一諗啊，肯定係我身上有啲咩辟邪嘅古物，於是就諗咗條屎橋出嚟，就係呃我去整嗰隻畜貓出嚟。而我之所以會破產啊，攞盲老虎嘅講法嚟講呢，係同佢一啲關係都冇，千真萬確係俾隻畜貓害嘅。嗰晚我落河捉畜貓嘅時候，呢隻老嘢呢就喺暗中觀察，佢望住我將隻畜貓綁好咗，呢條友呢就開始作案。佢啊真係夠晒大膽啦！深圳係咩地方啊？人來人往，夠膽喺呢度喐手，真係唔知應該話佢大膽好啊，亦係話佢冇腦好呢。喺臨走之前，盲老虎呢就忽然同我講：靚仔啊，我知道你而家好窮，嗰度嘅嘢啊價值連城，上面嘅人都唔夠膽喐。你如果夠膽嘅話，咪攞佢出嚟啦。我啊驚你唔敢啫。佢講完呢番說話之後，即時就粒聲唔出，擰轉身走人呢。嗰度嘅嘢，唔通佢係指回涌河邊媽祖廟底嘅文官墓？啊！呢隻死老嘢真係死到臨頭，仲諗住揾我嚟墊屍底喎。我俾呢條友困咗，差啲連命都冇埋。但喺差館入邊呢，我冇可能揼佢一鑊，咁唯有自認當客啦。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嗰隻畜貓依然俾紅繩綁住，但係唔知係唔係我嘅錯覺，我硬係覺得佢嗰對紅寶石嘅眼啊喺度望住我咁，而且非常之惡毒。之前我仲喺度諗，乾脆挖咗佢對眼嚟賣錢呢，但係家陣我真係有啲驚啦。而家喺我身上呢，就得翻2000零蚊。喺呢個揮金如土嘅地方，最多就係租1個月屋嘅啫，飯錢之類嘅乜嘢都冇晒。就喺我一籌莫展嘅時候，嘿，我褲袋入邊嘅電話突然之間響起咗啊！我望咗眼來電顯示係我嘅兄弟打過嚟嘅，我心情煩躁，接咗電話都冇嚟好氣。喂，咩事啊？有話講有屁放啦，我忙噶。我呢位兄弟呢，姓竇，叫竇博之。佢老豆老母以前啊，都係教授級別嘅人物，改名都非常有心意。意思即係話淡泊以明志，寧靜以致遠。但我平時都習慣叫佢做豆腐嘅。嗱，呢個綽號呢，一般人可能唔理解，但係一相處耐咗啊，都會有茅塞頓開嘅感覺，覺得非常貼切。咁喺電話入邊，佢都好沮喪咁話：兄弟啊，我嘅第7春又玩完啦！我啊心諗唔至於啊嘛，你生得都一表人才，白白淨淨咁。而家啲女仔啊最中意你呢種小白臉嘅啦，而且你話晒都係個畫家嚟，點解一拍親拖呢，永遠都冇好收場嘅呢？咁豆腐就話啦：哎呀，我都好想知啊，
我究竟邊度黑人憎啫？我就諗咗下，叫佢將當時嘅經過講一次啦。原來人哋女仔人家去佢屋企作客，途中有隻曱甴走出嚟，個女仔都未叫佢就開始大叫啦，仲同人哋女仔講：喂，救命啊！快踩死佢啦！呢條友仔一講完，我都有想升佢兩巴嘅衝動啊！你個死橙咁冇膽都有嘅，就算係70春都冇用啦。豆腐就唔中意咯，佢喺電話入邊話：喂，我係想你安慰下我啊！你做咩喺我傷口度撒鹽啫？你今日食火藥嚟啊？我同豆腐啊識咗好多年嘅，關係非同尋常，所以平時講嘢都係咁樣口吻嘅。佢講完之後，可能係察覺到我唔對路，於是就壓低把聲話啦：喂，兄弟啊，係咪出咗啲咩事啊？呢幾日發生咁大嘅變故，我心入邊都好壓抑，好想揾人傾訴。於是啊，我將生意上面嗰啲嘢全部講晒俾佢聽。豆腐聽完就沉默咗一陣。陳元你條友仔啊，真係撲街嚟噶！我就嘔咗一嘔啦。喂，你咁講即係咩意思啊？咩我係撲街啊？你今日唔同我講清楚嘅話，信唔信我揾人揼你啊嗱？豆腐就苦笑一聲，鬧翻我轉頭。我真係要你老屎啊！你把口真係衰過人噶你，出咁大事你都唔聯繫我，究竟有冇將我當做兄弟噶？嗱，算啦，我唔講你住啊。如果你用當我係兄弟嘅話呢，就執好晒啲嘢嚟我呢度住住先。講真啊，呢個時候如果我唔感動呢，我真係唔係人嚟嘅。但係呢條友仔啊，真係唔讚得嘅，一讚佢係趷起條尾。於是我就話：好啦，既然你誠心誠意咁嗌我啦，我就俾面你去你屋企住住先啦。我哋兩個又吹水吹多幾句，跟住先收線。真係開講又有話啦，喺屋企嘅靠父母，出門在外就靠朋友。我平時生意上面啲伙伴係好多嘅，呢幾年三教九流嘅酒肉朋友都識唔少。但係講起身，可以同我雪中送炭嘅，似乎就得豆腐一個。佢早幾年屋企嘅條件好好下嘅，收尾父母出差嘅時候飛機失事死咗，啲親朋好友都恰佢細個，用盡各種方法將佢屋企啲財產瓜分乾淨，搞到佢自己一個泵都冇。佢而家呢，就開咗一個繪畫培訓班，專門喺暑期嘅時候教啲小朋友畫畫，勉強揾兩餐飯食。生活上都係非常之掹掹緊嘅，靠佢接濟我根本就唔係個方法，更何況我而家仲孭住成身嘅外債添。我拎住大包細包去佢屋企嘅時候，佢喺門口度等緊我。由外形上嚟睇呢，就比較斯文嘅，戴住副眼鏡，氣質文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都只係表面上嘅啫。你知道佢內裏嗰一面真係想一腳伸落佢囉柚度嘅。咁佢見到我之後，就大聲喺度講：我真係頂你個掣啊！你使乜咁慢啊你？我等到個仔都大啦。太企咪生咗佢落嚟咯，男嘅就勾跛佢乞食，女嘅就賣俾人哋做老婆，賺嘅錢我哋又五分賬。我哋兩個面不改色咁喺度吹水，搞到四周圍啲大叔大媽個個擰轉頭嚟望住我哋。等我哋執拾好嘢安頓落嚟之後，已經係夜晚。喺悶熱嘅夏季，我攤喺張床嗰度點床點隻，硬係瞓唔着。腦海入邊全部係呢幾日發生嘅事。喺我未發跡之前呢，雖然生活都好艱苦，亦都經歷過好多嘢，但係咁離奇古怪嘅事都係第一次見。個墓入邊究竟有啲咩嘢呢？居然值得呢個盲老虎冒咁大嘅風險過去，夠膽喺呢個人來人往嘅地方動土嘅？盲老虎所講嘅嗰樣嘢又係指咩呢？唔知點解，我而家諗得最多嘅反而係佢最後一句說話。我知道你而家好窮啊，嗰度嗰樣嘢價值連城，如果你有膽嘅話，咪攞佢出嚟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